又到咗神經都自在道時間啦，繼續阿 Michael 聽 Life Seek Understanding 嘅創辦人。咁我係一個專門研究音樂神學同埋現代靈性嘅神學宅啦。咁有興趣咧，你可以歡迎 follow 我嘅 Facebook、IG 同埋 Patreon。咁你揾到 Life Seek Understanding 就可以啦。咁如果你覺得我都講得幾啱聽，又夠另類又夠盞鬼，你可以喺 Patreon 課金俾我啦嚇。咁今日有咩題目講呢？今日好想講一個即係另類少少又即係切合香港人主題啦。咁就係香港人移居生活，香港人移居外國啊。咁我好少用離散呢個字，因為即係好似被擄歸回舊約嗰啲啦。我哋又唔係打輸仗啊，又唔係即係國破家亡，即係我哋即係唔滿意而家喺香港嘅生活，想移居喺一個地方。咁所以咧，我即係好重要地用移居呢個字嘅。咁喺講我今日嘅主題之前咧，我想介紹一個人，佢係一個即係好傳奇嘅女人啦，叫做阿亞赫士阿里。咁係一個本來係一個無神論者啦，跟住後來就變成基督徒啦，好出名嘅。即係如果你有讀開哲學，有研究開無神論咧，咁你知道呢個女人係好殿堂級噶啦。咁我想講下佢少少嘅古仔。咁喺1992年咧，一個即係22歲嘅索馬利亞女人啦，咁啊坐火車準備去加拿大，咁啊嫁俾一個佢從未見過面，而係由佢老豆幫佢揀好咗嘅遠房親戚啦。咁火車咧中途咧就停咗站，佢係落咗車，咁啊冇再上翻去。咁行入一個咧自己完全唔識，一個唔識講當地話嘅英國，咁就係荷蘭啦。然後咧就同人講，我要尋求呢個政治庇護啊 ，asylum seeking 啊。咁嗰一刻啦，即係呢個女人咧就係乜都冇啦。之後咧佢就開始喺工廠做過工啦，又做過清潔工啦，做一啲好低下階層嘅工作啦。咁過咗幾十年之後咧，佢就坐喺一個全世界數一數二嘅大學裏邊咧，仲會有24小時咧有保鏢跟佢身嘅，因為佢喺全世界面前做咗一件令人估唔到嘅事，佢就係信咗耶穌啊！咁佢個名咧，頭先我就講俾你聽啦，叫做阿亞赫士阿里。咁講佢之前咧，我要好誠實咁話俾你聽，呢個女人咧，或者呢個基督徒或者呢一個姊妹啦，即係佢係一個我好欣賞嘅基督徒嚟嘅。咁呢個女人咧係當今世界上面咧最有爭議嘅人物之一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喺為女性挺身而出嘅英雄啦。佢亦有人批評佢對伊斯蘭嘅講法咧太過一竹竿打一船人啦，甚至有人質疑佢當年尋求政治庇護嘅版本啦，即係話佢即係用啲唔係自己個名啊諸如此類啦。咁有幾多係真呢？我今日唔係要封佢做聖人啊，而係亦都唔係借佢嘅經歷咧，即係暗串任何人嘅信仰。我只係想講喺佢身上咧，我抽到一條線出嚟。咁呢條線就係咧一個女人對抗一整套要佢收聲、要佢服從、要佢順服、要佢5歲就挨割禮、要佢即係長大咗10幾歲咧就要嫁俾一個陌生人。咁要即喺呢度咧講清楚，驚有人即係聽歪咗啊！咁呢個敵人咧就唔係穆斯林嗰班人啊，即係強迫婚姻啊、女性割禮啊，我相信有好多即係唔係原宗旨教嘅穆斯林咧，自己都反對、都痛恨嘅。我講緊嗰啲敵人啊，所謂就係即係喺任何一套即係任何宗教、任何一個制度裏邊，會逼一啲人去違背良心，會叫人哋收聲嘅制度啊。咁講到呢度咧，我要揀翻我自己一嘢啦。咁就我哋基督教圈子裏邊咧，都試過成日用順服呢啲字嘅，叫人收聲嘅。所以咧，我唔係站於個道德高地咧去話人啦，即係連自己嘅即係宗教一齊話。咁點解一個人可以對抗一整套制度咧？因為喺良心嘅最深處啊，你知道首先要向上帝交代啦。我哋知道又唔係向制度啦。咁《使徒行傳》裏邊咧，啲門徒俾人禁止傳道嗰陣咧，講咗一句好硬淨嘅說話：順從神，不順從人是應當的。
良心咧就唔係倔強，係上帝親手擺喺人心裏邊嘅一把聲。咁呢件事呢個阿亞赫士阿里同香港人有咩關係咧？講咗咁耐，即係你唔係逃婚出嚟啦，我哋好多人都唔係揾asylum seeking啦，唔係尋求政治庇護啦，又唔，我哋都係一個覺得自己越嚟越唞唔到氣，越嚟越唔敢出聲嘅地方走咗出嚟。咁我哋真係嚟到一個即係陌生嘅地方，由零開始啦，揾工啦，買屋啦，或者重新學習，即係去適應一個新嘅環境。而好多人移居咗外國之後咧，我哋好多人咧其實可能卡咗一個好特別嘅位置，咁唔再係香港啦，又未真正屬於你住緊嘅地方。咁咧有啲即係學者咧就話呢個係叫做 liminality。咁咧呢個英文我經常喺教書咧都會講噶啦。咁係咩嚟嘅咧？即係佢係一個門檻，一個你係處身一個唔上唔落嘅中間地帶。咁呢一種懸空嘅感覺咧，好難受嘅。但係其實喺聖經入邊咧，神一直都係嗰個門檻裏邊咧遇到人嘅。譬如喺聖經記載就係雅各逃離嗰晚，瞓咗一個荒山野嶺，一個唔屬於佢嘅地方。咁發夢咧，佢就見到一個即係通天嘅天梯啦嚇。咁醒翻嗰陣咧，佢就話啦：這不是別的，乃是神的殿，是天之門。咁佢瞓嗰個唔上唔落嘅地方咧，原來就係即係通往天堂嘅門口。或者我哋咧而家都係一個咁嘅即係唔上唔落嘅狀況，本身咧其實可能就係一道門啊。咁嚟到之後啦，有可能有好大誘惑嘅，就係安頓咗啦，就收聲啦，即係耷低頭做人啦，唔好惹是生非啦，平平安安咁過日子就算啦。總之生存到，為咗小朋友過嚟即係外國生活，咁一世咧都唔敢再出嚟做任何嘢啦。阿亞赫士阿里呢個即係基督徒啦嘅一生咧，都喺度問緊我哋一條問題：你願意為咗良心冒幾多險呢？咁我問你之前咧，我都問下自己咁樣。老實講，我啲即係移居都唔算話好辛苦好舒服嘅。咁我投訴可能係啲口音啊、填表格啊，人哋唔聽唔明我講乜啊。即係同佢阿亞赫士阿里24小時要有保鏢保護，隨時有人攞佢條命嘅。即係佢信耶穌係要冇命㗎呢啲人。咁我實在冇乜資格講咩勇氣啊，所以呢條問題咧，我都係跪住嚟問嘅。咁聖經裏邊有一個女人咧，都係一模一樣嘅女人，佢叫做 Esther 以斯帖。咁佢都係一個即係佢人哋真係離散啦，即係佢係一個離散嘅人，一個被擄之後生活喺波斯帝國嘅猶大女子。咁當佢嘅族人啦面臨一條要滅絕佢哋嘅法律嘅時候，佢嘅養父對住佢講一句，我覺得係對住每一個今日嘅離散嘅人都講嘅，即係移居嘅人講嘅。焉知你得了皇后嘅位分，不是為現今的機會嗎？咁以斯帖為咗救佢嘅族人啦，咁就不請自來，行入去皇宮見王。咁按當時嘅法律咧，不請自來咧係死罪嚟嘅，即係皇帝唔係話你要見就見嘅，基本上係即係皇帝叫你入宮面聖，你先可以見皇帝。咁佢諗咗好耐啦，即係以斯帖咁最後講咗一句：我若死就死吧。咁你明唔明白？即係聽到一個道理，就係神將一個被擄離散喺異邦嘅女人放咗喺一個位置度，唔係為咗佢舒舒服服，係為咗現今嘅機會。或者我哋今日喺一個即係外國嘅地方啦，唔淨止係損失，或者可能你喺一個位置裏邊。但係我覺得今日最擊中我嘅一 part 咧，其實唔係佢嘅勇氣。呢個係做咗幾十年全世界最出名嘅無神論者4大天王之一，阿拉赫士阿里話咧，世俗主義同埋無神論到最後咧都答唔到佢心裏邊關於意義、關於歸屬呢個問題。咁佢寫一篇文，嗰篇文咧叫做 Why I Am Now a Christian？ 點解我而家係基督徒啊？擺明咧就係回應嘅，即係一啲無神論嘅哲學家當年寫咗一篇就係叫做 Why I Am Not a Christian 啦。咁佢呢個轉變一定有好多爭議，咁我唔會幫佢即係落定論啦。但係我睇到呢個即係所謂嘅形狀，令我心噏一噏。一個流亡者揾屋企嘅過程，講到尾原來係一個揾到上帝嘅過程啊！
咁講到呢度啦，我又諗起另一個人，咁就係上一集都有講嘅，就係1600年之前有一個北非人叫做奧古斯丁。咁佢後生嗰陣咧，遊走過一套又一套嘅即係哲學思想，一套又一套嘅生活方式，去填補佢心靈裏邊嗰個窿。咁揾咗大半世人啦，先至喺神嗰度停低。佢後來寫低咗一句，我覺得係講晒阿丫去士阿年，亦都講晒我哋每一個離鄉別井嘅人嘅心聲。你為你自己做咗我哋嘅心唔得安息。直到我哋人揾到上帝，我哋先揾到安息。我哋以為自己係一個城市、一本護照、一間屋，但係心裏邊嗰種唔平安、一直漂泊嘅感覺呢，其實唔一定係因為我哋揾唔到落腳點，好多時係因為我哋揾唔到上帝安息喺上帝裏邊。移民或者移居嗰種鄉愁，講到最尾，其實係一種屬靈嘅鄉愁、屬靈嘅歸屬感。咁到呢個啦，真真正正就係我喺呢個系列一直行落去嘅路啦嚇，勇氣啊，可以帶你走出嚟。但只有喺神嘅裏邊咧，先能夠揾到歸屬感，先至能夠俾到屋企俾你。即係你唔係過客嚟嘅，你係上帝家裏邊嘅人。咁今集啦，我都想你記住有3個 take away 啊，好快嘅啫。勇氣咧唔係冇恐懼嘅，係明知山有虎，偏向虎山行。第二就係移居離散或者秘魯，點都好，唔係一個損失，可能係一個位置、一個機會、一個門口。正如即係經文所講啊，焉知你得了今日嘅機會啊！最後就係揾屋企嘅盡頭，其實就係揾到上帝。走出嚟咧係需要勇氣，喺上帝裏邊揾到歸屬感，先係到家。心嘅鄉愁喺上帝裏邊得到安息。咁啊，最後啊，留一條問題俾大家啦，我唔答你，你自己答自己啦。咁如果移居又好，離散又好，係真係為現今嘅機會啊，俾你自己一個機會啊？究竟係為咗啲咩呢？你移居係為咗啲咩呢？咁啊，今日講到呢度啦。如果你覺得聽完又幾啱聽，歡迎 follow Facebook。我嘅 Facebook、IG 同埋 Patreon Life Seek Understanding， 咁啊講中你嘅心聲，歡迎即係俾5蚊美金我買杯咖啡都得嘅。咁啊多謝大家支持，下個禮拜日神經都自在度再見。如果掛住我嘅 Fit Day， 我繼續有呢個另類三經代課啊，希望每一日出到一個即係詞彙啦，同埋我都出咗一啲即係 Bible verse 嘅卡啦。Pokemon Go Style 嗰啲卡，咁有興趣你就即係上網查考下啦，或者 PM 我。多謝大家，下個禮拜神經都自由度再見，拜拜。